跟住又喺嘉榮呢邊做嘢啊。其實咧，我中意嚟嘉榮呢邊做嘢嘅原因就係因為呢邊其實真係幾多嘢食啊，幾多嘢食。不過咧，我今日想食漢堡包喎，試下呢個塔斯吉啊，唔係塔斯丁係塔斯吉。我覺得麥當勞嘅窮鬼套餐已經滿足唔到我，因為依家麥當勞嘅窮鬼套餐真係得一杯嘢飲同埋一個包，咁佢係冇幾樣嘢俾你食。咁拉下咧呢個塔斯吉，其實我老實講，我唔知呢間係塔斯吉定係塔斯丁啊，定係塔乜嘢啊？因為佢個字唔係好啱，唔緊要啦，但係佢爆個平啊嘛，哇10零蚊4件套，小食生選2，有個包，有杯嘢飲。起碼真係食得飽咯，即係如果你中午食飯唔知食咩嘅情況下，呢間店 OK。個定位有啲問題啊，所以大家跟定位嗰時唔好行錯。佢係喺石硤中國電信呢邊呢條紅巷啊，龍泉街啊，佢個導航道係唔係去到龍泉街？我開頭都行錯咗，所以大家注意下啦。好食啊，真係好食，OK 嘅，過嚟試下。